大家好，我哋係藝術文米，一個簡單帶你進入藝術世界嘅節目。歡迎翻到嚟新一集藝術文米啊！我係 Peter，我係 Rachel，我係 Winky。好，首先恭喜我兩位拍檔先啦，佢哋啱啱完成咗展覽喎。咁呢個展覽係 Rachel 策展嘅，介唔介意講下少少背景咧？呢個展覽咧，其實喺倫敦咧一個叫 Kingswood Art 嘅地方。咁咧我就除咗策展之外啦，我邀請咗6位香港女性藝術家去參加一個展覽嘅，個題目叫做 In Between Places: Hong Kong Women Artists in the UK。係咪介紹到呢度就可以㗎啦？你係咪想問詳細啲嗰個創作理念㗎？我可以講我哋今集好實用嘅，講大家點樣由零開始搞到個展覽啊！好啊。係啊，點解你最初會有 idea 嘅？但係因為咧其實講真一路都有呢個 idea 嘅，即係背景唔講啦，即係好多香港人嚟咗英國2-3年啦，大約2-3幾年啦。咁其實好多藝術家嚟咗啊！即係講真係比我想像中更加多嘅。即係譬如之前同朋友講笑咧，話1/3個藝術圈喺倫敦啊嘛。即係咁誇張？係有少少多人嘅，係誇張嘅。咁所以其實一路咧都係會想搞一個展覽咧，就係關於即係一班喺香港嘅藝術家，即係嚟到呢度咧，就關於一啲可能生活嘅觀察啊、體會啊，同埋好多即係你唔同嘅 observation 或者反思咯。即係因為其實我成日都會講咧話，你去旅行同喺度住係好唔同嘅。因為譬如之前我可能嚟過好多次倫敦旅行啦，即係咁多年。咁但係到我真係住落嘅時候咧，即係就算 even 係我自己都有好多嘅發現啦，即係無論可能文化上啊、生活上啊，咁同埋有一個階段就係咧，你會覺得你好似有一個新生嬰兒嘅感覺，因為好多嘢你都係第一次經歷啊，即係無論可能你由揾屋啊開始生活啊，咁或者係你一啲可能新認識嘅嘢啊，係好多嘅嘢，咁於是其實一路都好想知道咧，其他藝術家係點樣諗嘅？即係可能一個 artist 嘅時候咧，一來佢哋嗰個經歷啦，佢哋嗰個生活個體會啦，咁同埋我覺得都係一個契機啦，即係大家好似聚埋一齊有個 dialogue，同埋即係做一個作品，好好去回應呢段時間。但係我見近呢幾年好多藝術家啦，或者係展覽啊，佢都係做一啲類似嘅嘢去回應翻嗰個時代喎，就係做好多離散啦、集體啦、記憶啊、公共啊，就好似舊年嘅威尼斯雙年展，佢個主題就係呢個Fauna Everywhere 啦，或者再數前多幾年嘅喺德國嘅文獻展 Documenta 啦，佢就係一個印尼嘅策展人啦，一個策展嘅一個藝術嘅團體啦，佢哋用咗呢個你係咪講印尼話打算？係 Nam Bom Lu Bom， 我補翻個 Siri 版嘅印尼先。中文係谷倉。係就係即係呢個印尼話就係解谷倉啊，就係呢個概念就係強調集體性啦、資源共享啦，同埋公平分配。我見呢幾年嗰個風氣都係咁喎，係咪即係同再之前可能就會好特登咁樣強調可能 LGBTQ+ 啦、Black Lives Matter 啦，咁係咪都會係覺得係應該呢幾年係要做呢啲咁嘅嘢咧？我反而喺度諗咧，咁樣問我嘅時候，我覺得世界係一個共同體嚟嘅，即係你唔同嘅時代咧，會有唔同嘅命運同埋主題咯。即係你會見到，譬如可能講緊10幾年前，我哋會講globalization 啦，即係你好似咧隔一啲年代嘅時候咧，就會有唔同嘅課題，即係譬如 even 你講話Black Lives Matters 啊，跟住去關注 LGBTQ 啊。咁去到咧嗰個可能 diaspora 啊，即係流放啊，即係或者譬如我哋講緊近年喺當代藝術個世界咧比較討論得多就係一個後殖民咯。係。即係因為譬如講翻咧，就係當代藝術已經即係絕對唔係講緊哇，我做得好靚啊，好 decorative 啊嗰樣嘢，反而其實唔少嘅藝術咧係
幾議題性嘅，即係同我哋可能個生活啊、政治啊幾息息相關嘅。某程度上就係藝術家喺而家當代嗰個狀況，即係有少少似一個思想家或者哲學家咁樣啦。即係只不過可能佢哋唔係用文章文字或者一啲演講去到去 address 呢啲議題啦，即係而係用創作去到回應，即係我哋好貼身啊，關於一啲時代嘅事情。咁於是，譬如我覺得嗰個頭先講話流放咧，唔係淨係香港嘅，即係香港人當然一個好大嘅 issue 啦。即係過去嗰幾年，咁但係譬如你會睇到咧，其實好多可能世界各地係好多唔同嘅人，其實好多嘅流動嘅，即係移民啊、流動啊，即係去唔同嘅地方啊，即係離開自己嗰個。即係所謂嘅家鄉啦，要喺一個新嘅地方生活，咁去到一個點就係大家都覺得，咦係咪可以去討論下或者去 address 下呢個議題咧？即係咁可能係咁樣啦，即係或者譬如講話後殖民嘅話咧，其實好多譬如以前講緊話嗰個解殖啊，咁但係其實好多殖民嗰樣嘢可能講緊。即係已經係幾十年前啦，咁但係其實好多 issue 未處理完嘅，即係好多事情其實係 ongoing 啦，即係唔係話好似新聞嗰個 focus 嗰個 trend 即係過咗之後，咁然之後就好似另一個 issue 啦，咁但係即係藝術就有一個好多嘅空間處理一啲 ongoing 嘅事情啦。喂，係變咗教書啦！我哋兩位主持靜咗，我撈緊個問。咁即係你今次揾嘅 artist 都係主要係做呢啲作品為主，即係佢哋平時嘅嘅 practice 都係咁樣。反而咧，我今次即係成個意念咧，就係個議題行先嘅，即係我就想係揀一啲本身喺香港已經幾有資歷嘅藝術家啦。即係因為譬如你已經有慣咗這個 practice 啊、藝術語言啊，咁但係正正就係你喺香港已經可能有一定嘅叫做名氣啊，即係你個網絡啊，咁但係你突然間嚟到英國嘅時候咧，你係由零開始噶嘛，即係變咗個陌生人。係一個陌生人嚟嘅，或者係英國嘅藝術院其實唔識你噶嘛。係。咁於是譬如對即係藝術家嚟講咧，另一個 challenge 就係即係究竟點樣可以喺度繼續佢哋嘅藝術個事業咯？即係或者繼唔繼續到咯？咁然後即係當然就係譬如揀女性藝術家，因為我會覺得係女性藝術家咧，可能佢喺嗰個叫做移民或者移居嗰個過程咧，其實藝術家係都係一嚿人嚟噶嘛。即係藝術家唔係好神化嘅，藝術家都要食飯噶，即係藝術家都要生活噶。咁於是譬如女性藝術家就係咧某程度上可能如果佢有即係屋企嘅話啦，即係佢都係會扮演一個可能即係家庭嘅照顧者啊，即係可能係媽咪啊，佢要 take care 屋企啊，即係嗰個角色啦。即係除咗藝術家之外，咁所以我比較有興趣去探索即係一個女性藝術家呢個身份，即係嚟到住咗2-3年，即係其實基本上叫做 settle 咗嘅，跟住佢哋會即係各方各面咧。其實我覺得嗰個題目咧，我寫個 invitation 俾佢哋嘅時候咧，我冇限佢哋做啲乜嘢嘅，咁但係可能我俾一啲 keywords，可能佢哋可以諗嘅，即係譬如我話你會有啲 culture 嘅 observation 啊，即係你個文化嘅觀察啊，跟住可能你喺度真係生活嗰個感受啊，或者你可以講一啲身份 identity 嘅，因為譬如對我嚟講咧，就係你始終係你離開咗香港啊，即係我諗。身份嗰樣嘢多有少少有啲衝擊嘅，即係譬如我話最簡單直接或者我諗好多人香港人面對嘅就係你點樣 address 自己個名咯。係，我係一個咩人咧？同埋係我覺得個名再重要啲，因為你收信嘅時候咧，即係譬如我個名叫葉曉燕啦，咁英文就係曉燕葉啦，但係你收信嘅時候你收到係曉葉咯，跟住話 who is 唔係咩叫曉葉啊？跟住然之後。你係由我跟住同個朋友講話最大文化衝擊咪係個名字咯，即係其中一個最大文化衝擊。咁但係其實會有好多有啲就好有趣嘅，即係未必好沉重嘅。即係譬如可能有啲人聽過咧，你哋有冇聽過啊？即係
英國人刷牙之後唔使啷口噶嘛，係健康嘅課程。同埋洗潔精啊嘛，唔過水啊嘛。洗潔精唔過水好 hardcore 啊！跟住你好多嘢，跟住係啊，洗潔精唔使過水啦，可以食翻啲洗潔精啦。跟住刷牙之後就唔使啷口，跟住吐嘢泡泡出嚟就得啦。跟住或者係啲小朋友其實係7點半就瞓覺，從來冇見過夜晚。咁即係有啲係好有趣嘅咁。然後太多嘢啦，即係當然，譬如你講到好深，即係哇你 drag 到落好底都係可以嘅。咁所以譬如係嗰個議題或者嗰個反思行先嘅。咁但係譬如至於佢哋做乜嘢媒介，其實我冇特別限制嘅。咁但係可能我揀嗰6個藝術家嘅時候咧，我有少少係想好似一 pair pair 咁樣對到嘅，即係因為譬如其中啦，Grace 啦，鄧盈梅啦，咁佢做 painting 比較多嘅，咁我就派咗個 painter，即係圖像少少啦，林皮俾佢啦。林皮本身係一個illustrator，即係都係畫嘢嘅。咁然後譬如林偉傑啦，做攝影比較多嘅，咁我都係做攝影嘅，咁可能就叫做咁樣一 pair 啦。咁另外譬如Winky 啦，即係我哋另一個主持啦，其實而家喺度㗎，hi。跟住同埋阿怡犬啦，都係做performance 嘅。咁但係未必要佢哋完全一對對，但係喺個 medium 嗰度咧，可能會有一種可能如果佢哋真係做同一個 media 嘅話，會唔會有一啲 dialogue 或者你會睇到用同一個媒介有唔同嘅展現方式咧？咁樣我有個好無理嘅問題想問喎，可能啲聽眾都有做創作，或者其實我都有啦。點樣先可以俾策展人揀中到咧？即係例如我都好即係可能有啲人咧就好幾好啊！呢個問題即係例如佢好。佢好持之以恆咁樣，即係我知咁講話佢即係好規律咁樣去做創作喎。但係可能佢都冇乜機會俾人 spot 到喎。咁係點樣咧？點樣先可以增加到自己個曝光機會，而俾你見到，或者係我就難啲啦喺今次嘅 context 上面。咁但係因為我性別問題，但係點樣可以容易啲俾你 spot 到咧？即係如果係即係一啲人想俾人做展覽。你一問嗰陣時候真係笑咗。第一個 criteria 就係你本身要係一個好人。哇！呢個時代好難定義咩叫好人喎？唔係好人咧嘅意思係你我嘅好人嘅意思，我諗每一個人嘅好人嘅意思唔同嘅，但係我好人嘅意思就係你係一個可以團隊合作嘅人咯，呢個都係重要嘅，即係你係一個 team player 嚟嘅。咩 Peter 做乜笑啊？你有遇過唔係 team player？我都唔知自己算唔算係。即係譬如你 team player 就係咧，你有啲 criteria 嘅，即係你有責任感啦，跟住然之後你唔會係一個 free rider 啦，跟住你即係同埋譬如你同人相處喺個團隊合作咧，大家同你係會和諧嘅。一個團隊合作，即係令到大家係有嗰個 dialogue 係 smooth 嘅。因為譬如如果你講真，即係好 trouble maker 啦，唉咁樣講係咪唔係好好咧？已經講到去如果係好艱難揾咗翻嚟唔係好人，好艱難咁，咁點算好咧？我翻去直接啲，即係譬如你個人咧係譬如你喺一間公司啦，跟住都有一啲人係你同佢合作愉快啲，跟住然之後咧有一個人就長期咧可能冇禮貌啊、黑口黑面啊，要睇佢面色啊，即係因為咧我諗我受唔到氣㗎啦，因為我應該唔想自己攞啲氣俾人受先啦，唔係即係或者俾人即係有啲氣俾我受先，唔係受氣個都唔想嘅，唔係咩嘅，已經冇錢受。唔係咁同埋唔係我講真嘅就係咧，呢個係俾全世界嘅，其實冇一個所謂藝術嘅天才咧，冇咗你啲作品係唔得嘅呢個世界。一就係真係冇人啲嘢係好到爆炸，要跪住都要跪你啲嘢啦。咁跟住咧。你個作品講真必須要好嘅，呢個係基本嘅，即係唔係講緊你好人作品唔好，跟住你都做到展覽就好反智嘅。咁但係你個作品
要好啦。咁但係其實個世界唔存在就係一個哇！你好似以前你以為嘅哇天才，我要拜你，我要跪你哀你，然之後去服侍你做展覽，其實冇啲咁嘅事咯。即係你見到咧，其實世界一線咧最頂尖嘅 artist 咧，先最識得做人啊！即係譬如嗰陣時啊〜好內幕㗎，但係是但啦。大館咪做過村上隆咧嘅展覽㗎嘛，即係嗰陣時村上隆同佢個團隊做咗一個好大嘅展覽啦。跟住聽翻喺有份參與呢個展覽嘅朋友咧，就喺度講話，哇，村上隆好好啦，好有禮貌啦，跟住仲買一啲好名貴嘅茶點俾佢哋添喎，即係。會咁樣咯，即係所以你唔好以為係哇 artist 就可以哇意氣風發啊，使人啊，跟住就俾脾氣人哋去使啊。其實你咁樣唔會有人同你合作嘅。咁所以我話即係 that's why 第一個 criteria 就係要揀啲能夠合作的人咯。呢個好似係嗰啲咧最尾有個comment 話，即係交收完呢個買家服務態度好好啊，要有5星星嘅買家。咁即係就可以好多人揾你㗎，即係嗰個哇呢個係一個好好嘅artist 咁樣嗰啲喎，呢個係。你呢個賣家嘅比喻反而幾好喎，因為你既要你啲 product 好先啦，然之後你個態度好有5星星嘅，咁你咪會俾策展人揀中。係啊，咁樣先喺 Carousell 知係咪假 account 嚟㗎嘛？係啊。咁策展人同策展人之間會唔會有啲溝通啊？即是點樣啊？即係一齊合作定係？我上次同嗰個 artist 合作過啊，佢都 OK 㗎。哇！呢個咪交流嗰個評價咯。係咯，就喺度諗緊呢樣嘢。咁梗係會啦，呢個就唔係策展人同策展人之間合作啦，係全個藝術圈嘅合作啦。因為如果你炒咗車或者譬如你係哇原來你係好難合作嘅，即係包括哇脾氣又差啊，跟住又唔交代啊，啲嘢又遲啊，跟住又亂嚟啊，跟住再衰，咦點解今集可以講咗呢啲嘢嘅？即係再差就係網上唱啦。即係事後唱啊，即係嗰啲地球 post 嗰啲事後唱，咁但係未必係同你合作嗰個人有問題喎，其實可能係你自己有問題，咁但係就有啲會有被害妄想症噶嘛，好 juicy 啊，跟住然之後，跟住應該會大家都 blacklist 咗你噶啦，係暗暗地，即係你點解？曾經有啲人好似喺個 eyesight 跟住慢慢冇乜展覽，就係因為咁樣炒咗車咯。呢啲出唔出得街㗎？呢啲你唔開名可以出街嘅，但係啦，我哋都唔開名。係啊，咁係會炒車嘅，會自然喺個圈度被流失嘅係。啱啱講完啲咁沉重嘅嘢啦，就講話首先要做好人先可以俾人 spot 中咗啦。唔係，因為我要修正就係做一個合作愉快的人，都係唔好講好人太 fake 嘅，覺得講得合作愉快的人，令到團隊能夠喺嗰個展覽個內容同埋總之整體嘅感受都係有Carousell 5星星買家啊嘛，係咪啊？係啱啱講完一啲沉重啲啦，即係一個展覽個 idea 可能都要有啲 research 啦，同埋希望有一班合作愉快嘅人同佢一齊 work 呢件事啦。咁但係一個展覽點樣由零開始咧？即係由場地啦，又要係有一啲可能場地之後就租金啦，咁租金之後，因為你之前其實你 thread 你都有寫話，你今次呢個展覽咧係用咗1.5磅做嘅啫嘛，點解可以用1.5磅可以做到個 show 咧？因為其實今次成個展覽咧就係只係用咗1.5磅，跟住我講話我好 proud 噶嘛，係即係1.5磅，跟住半個 meal deal 都買唔到就做咗個展覽。咁個1.5磅係做咗啲乜嘢咧？就係只係印咗10張海報咯，即係15p 一張。係啦，咁咧翻返去 Peter 嗰個問題啦，其實譬如咧，我覺得每搞一個展覽咧，你咪有個主題噶嘛，即係譬如我哋頭先講嗰個展覽就係我好想揾一班即係香港嘅女性藝術家，即係關於呢一邊嘅生活嘅。咁我就住呢一個展覽好 specific 去到講啦。咁於是乎咧，譬如我一開始咧就係因為嗰個題目我係想同嗰個社區連結啦，即係同埋同係當地有多啲 dialogue 嘅，即係其實係俾真係俾唔係藝術圈嘅人睇啦，我係想咁樣多啲嘅。咁所以喺揀場地嗰度咧，其實我係好刻意唔係揀畫廊啊、啲 white cube 啊，
即係嗰一啲 art space 嗰啲展覽空間，因為其實嗰啲展覽空間即係淨係啲 artist 去到蒲嘅啫嘛，即係你 turn 就係俾翻藝術圈啲人睇咯。咁所以其實係有個題目合作嘅。咁翻去，譬如頭先講話揀藝術家咧，其實都係要啱翻嗰個題目㗎。即係頭先話合作到係另一件事啦。咁但係其實你可能就住每一次唔同嘅題目咧，你會揀選即係相對個藝術家嘅。咁即係呢一度又翻去咧，譬如可能你策展人嗰個經驗咯。即係譬如我哋平時都會留意身邊有啲咩人嘅。即係當然，譬如可能有啲你做咗好耐，即係你會知道。有啲咩 artist 啊，佢一路以嚟嗰個 practice 啊，即係佢會做啲乜嘢或者關心啲乜嘢啊。咁同埋新人都會睇好多㗎，即係其實你唔好以為係新人就即係啲策展人唔會去睇，其實唔會㗎。即係譬如會睇好多展覽㗎，即係一啲可能不知名嘅展覽啊，一啲新人嘅展覽咧，其實會好刻意咁樣去睇啊。好似星探啊！突然間覺得。係啊，睇下你有冇俾星探發掘到啦，係會嘅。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個作品係好啦，咁你都會留咗喺啲策展人嘅心裏邊嘅。即係譬如就算可能今個展覽唔係你咧，咁但係會記得你啲作品。咁如果譬如有啱嘅題目嘅時候咧，咁可能就會諗起你咯。係咁呢個係重要。咁於是譬如可能翻去咧，就係嗰個場地嗰個揀選同你嗰個主題嗰個配合啦，咁跟住譬如你一開始就係定咗你個大題目啦，即係揀啱嘅場地啦，即係揀適當嘅藝術家啦，即係其實咁嘅組合去到出發先。咁策展人嘅角色係啲咩？即係喺成個展覽入邊，策展人嘅角色咪好似你做作家咁樣，你開一條題目咯。所以。俾人 spot 到係就係咁解啦。係啊，咁但係呢個即係有啲人就會覺得策展人好似好大咁樣噶嘛，即係頭先 Winky 喺度講話要仰慕啊，星探新年送下禮咁樣咧最好啦，咁樣先可以等人記得我噶嘛。係啊，同埋梗係要去拜訪噶嘛。係啊，新年一定要送個賀卡啊賀禮先啊。賀籃啊，送果籃。果籃都 OK， 一定要係買日本生果好。咁但係譬如咧啱啱咧之前同以前一個舊生啦喺個 art space 嗰度做，跟住咧佢就話有一啲啱啱想入行嘅人啦，跟住喺度 interview 嘅時候咧，跟住咧佢哋就問佢，你意思係一啲新進嘅人去畫廊 interview， 即係啦，一啲新人未入行嘅，係啦，一啲新人未入行，唔係 artist 即係做 art 入面未入行嘅。跟住然之後就去一啲 art space 度 interview 啦，即係想入行啦。咁然之後個 art space 咧就問佢哋：你覺得策展人係咩嚟嘅咧？哇！呢啲係最難答嘅問題喎，可以好空洞。你譬如對你嚟講，策展人係咩嚟啊？你哋都可以答下。我覺得策展人係有啲似拍嘢嘅 producer 咯。可能係director，我係舵手喎，成單即係小船長咁樣成個展覽嘅。咁可能係 producer mix director 咯。好似都要做咯，即係揾題目，諗題目又係你啦。個展覽嘅通係點樣啊？啲嘢點樣，以至啲嘢點樣擺，個 flow 係點樣去，都係策展人做噶嘛。係啊，跟住但係揾 funding 啊，嗰啲都係噶嘛。係啊，你哋有一個咧理想同現實啊，即係 Peter 講嗰樣，就睇下邊一類型嘅導演啦，即係咪侯孝賢嗰啲咧？就係咁樣噶啦，然之後咧就叫阿李皮斌咧，總之我係要咁樣唔打燈嘅，即係海上花，跟住你搞掂佢啦，即係咁樣，即係唔諗個 execution 嘅。唔係，我啱啱講話點樣擺啊咁樣嘅喎，好 ideal 咩？唔係 ideal。即係定係你嗰啲 one man band 嘅啲導演係自己嚟嘅，定係嗰啲就係個指示，跟然之後就係你我要咁嘅 feel 嘅，你就搞掂佢啦咁樣。好合理咯。好啊，靜咗。咁我覺得Winky 就realistic 啲嘅，即係 producer。咁而家講翻咧，就係個朋友喺 art space 嗰度做啦。咁譬如有啲人就喺度話係一個建築師啦，跟住但係建築師唔使起樓喎。好 dreamy 啊，跟住即係唔使揼磚。唔係就好似係啦，有個咁嘅 big picture 就覺得咧，我就係一個展覽嘅建築師咁樣啦。咁咧，然後但係如果你做過策展或者做過 art admin 咧，我哋第一句會講咧做 customer service 同埋做 babysitter 咯。即係呢個先係策展人嘅真實同埋血淚史啦。即係所以你頭先話要揀一啲
容易合作嘅 artist。係啦，咁我做少一半啦，會好湊少 baby。湊少啲 baby 嘅，係因為可以好災難性嘅，即係譬如因為咧如果做 solo 好輕鬆嘅，即係 one on one 係啦，跟住因為你就係對一個藝術家啫嘛，咁同埋譬如佢就算點都好啦，即係你都係對一個人啦。咁但係咧，如果係做到一啲群展嘅時候咧，即係譬如我哋今次係6個啦，咁但係譬如可能我做過10幾個嘅，咁你幻想一個好 basic 嘅嘢就係你叫個 artist 去交個 artist bio 同埋 artist statement 嘅，然後大家就會遲交啦，唔知交咗去邊啦 ，format 唔啱啦，你都冇 worse 嘅，即係佢都冇覆。但係冇覆啦，咁但係收唔到 message 嗰啲先係最差嘛。但係咧，你就係要咧湊6個人啦，或者你湊10幾個人啦，或者你再大啲嘅 show 啦，你諗下，可能湊30個人。湊100個人，即係譬如可能一個人遲交嘅話，你同佢講一次，跟住然之後你嗰種來來回回咧，其實你係倍增咯。即係譬如有 artist 可能即係呢啲係遲交嘅 issue 啦。咁但係譬如可能有人要同你去問嘢嘅，跟住喺個會又唔出席嘅，咁寫呢啲可以講到好 inside 添已經，即係個會冇是但啦，豁出去啦我咁。跟住譬如開大會唔出席啦，咁然後咧事後又問翻你，咁所以你大會咧已經傾咗可能幾個鐘，跟住全世界都知嘅，咁但係因為你冇出席啦，你就要好似連卡佛嘅 concert 咁樣咧，特登去到同佢咧 one on one 咁樣，去到再 brief 咯，即係可能佢打電話俾你，你再同佢傾多1個鐘，咁但係你幻想如果6個 artist 都係咁嘅時候，咁你咪 on top。傾多6個鐘咯，即係所以咧，其實一啲好簡單、好似好細嘅嘢咧，即係已經唔係講緊話突然間我交唔到我退 show 啊，即係已經唔係咁災難啦。咁但係一啲可能即係交嘢有啲 disciplines 3催4請就會令到啲工作量咧乘翻咁多個人頭咁多倍，同埋嗰個次數就。即係令到策展人崩潰。我想問下咧，其實你最一開頭嘅你第一個策展嘅 show 係乜嘢 show 嚟啊？哇，好耐喎！真係太耐啊！即係譬如如果講係真係太耐啊！係我做緊電影中心嘅時候係我電影嗰個年代嘅第一次策展。因為其實我諗嗰陣時 even 其實冇一個叫策展嘅 concept 㗎，但係就有一個題目好想做咧，就係。因為嗰陣時其實我做電影啦，做爆匯電影中心啦，咁然後我自己 meanwhile 我都中意影相嘅，跟住嗰陣時，因為其實我嗰陣時未進入藝術圈嘅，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咧，咦點解好似大家讀完書之後咧都冇乜展示自己作品機會嘅，因為譬如以前細個你啲作品好好，你咪有得貼堂嘅，釘壁布板貼喺壁布板嘅，即係雖然自己個班睇翻。咁但係咧大個咗之後啦，跟住你好似冇乜呢啲機會噶嘛，係因為譬如嗰陣時又冇乜叫做接觸藝術圈啦，咁所以嗰陣時咧我其實係喺電影中心個大堂嗰度咧搞咗一個展覽叫做 BC 集體貼堂。係咩嚟㗎？我好純情，因為嗰陣時好細個，跟住咧啲人咧就可以自己喺度 subscribe 啲相咧嚟啦，即係晒出嚟嘅，即係可能3R 或者4R 啦。咁跟住咧就會就係集體貼堂咯。呢個係 collective 嘅意思喎。係啊，好似唔係當代嘅語境啊。哇，好好啊！但係我嗰陣時冇一個 collective 嘅 concept 嘅叫 BC 集體貼堂。咁跟住咧，大家就可以咧交佢嗰啲相出嚟啦。咁跟住咧就真係有個 board 嘅，即係唔係喺個大堂周圍貼嘅。咁然之後就貼好多㗎，係嗰陣時收有好多。咁跟住大家就好高興有一個即係好似細個被貼堂嘅一個機會咁樣，嗰個係原來嗰個係策展嘅開始喎。而家我唔記得咗。咁所以其實你做策展之前，你係冇讀過策展，直接就我想有呢個 topic，所以我就咁樣開始去做。係有 topic 先咯，我諗有個動機先嘅，因為譬如我覺得策展咧就係而家策展人就好似哇好有型啊，所以好多人可能覺得我唔係好知道策展做咩㗎，但係策展人好有型，我就好想做策展咯。即係可能有少少倒翻轉，咁但係可能對於我嚟講就係咧，其實你先有一個
topic 有一樣嘢你好想做嘅，即係嗰樣嘢想做咧，其實你未必已經見到個 outcome 嘅，但係可能你做嘅過程咧，你想好似一齊去到傾下偈，有啲事情發生，或者同一個題目唔同人點樣去出招咯，即係有陣時係咁樣。係啊，咁所以譬如我有一啲展覽都係咁樣開始嘅，即係如果係講群展嘅話，即係我有一個題目好想睇下大家去到點睇咯。嗯哼，係，或者係譬如除咗點睇之外咧，參展嗰啲 artist 係有啲 dialogue 可以發生啊，即係互相有啲對話，同埋係有營養嘅對話可以發生到咯。咁一個有型嘅策展人啦，即係啱啱講話做策展，而家討論到佢好有型，其實我都覺得做策展好有型噶。跟住咧講出好型啊嘛，即係我 gather 到咁多人喎，唔係咩？係有啲號召力咁樣。係啊，即係有新年人送禮喎，咁樣即係要講笑啫。係咁，但係有啲咩好實際？如果係一個展覽，即係開始係應該點樣去做啊？即係一開始應該係揾一啲 artist 先啦，即係咁多 idea 啊，定係可能有地方先嘅，係一啲諗下個地方可以點樣發揮先去處理咧。哦，咦？咁你咁樣講，其實幾樣嘢都可以嘅喎。係嘛？係啊，因為譬如如果本身已經有一個場地俾你去做展覽，咁你就可以觀察下嗰個場地嘅質地，即係啱做一個點嘅展覽，同埋啱乜嘢藝術家嘅嘢喺嗰度發生咯。咁所以其實場地都可以嘅。咁但係譬如另一個就係頭先講咗好多啦，個題目啦。咁再另外咧就係譬如你見到有啲藝術家其實幾有趣嘅，撞埋應該有啲嘢幾得意嘅。咁你又可以諗一啲嘢去一齊去到做咯。咁所以其實幾樣都可以㗎。等我問一個香港人最關心問題先，錢從何來咧？咁咁睇下大有大做，細有細做啦。即係譬如如果你話好香港人嗰樣嘢就係香港好彈性㗎嘛。即係譬如如果尤其是藝術圈啦，好多我哋有陣時會講話藝術圈，即係如果你係好 flexible 咁樣去做嘅，咁其實有陣時係踢街波嚟㗎嘛。即係你未必下下就係有100幾十萬俾你去做展覽咯。咁如果就算冇乜 budget 或者冇 budget 嗰件事點樣發生咧？即係就係譬如可能如果你有 budget 嘅，咁你好多嘢就可以 outsource 啊，即係你揾人做啊。即係譬如可能你寫字揾人做啊，即係做翻譯揾人做啊。跟住可能做啲海報設計啦，即係最簡單。其實一個展覽有好多 design work 噶嘛，即係由可能海報即係個 key art， 跟住你個 key art 個 adaptation， 跟住喺唔同可能booklet 啊，跟住可能如果你大啲嘅時候有啲可能地鐵廣告燈箱、燈旗、刀旗，即係嗰啲 outdoor banner 都係嚟噶嘛，即係你個 adaptation 或者係你落翻可能就算 Instagram 嘅，即係你要改個島，你可能 IG 啊，跟住你出唔同嘅島啊，即係你有個 key art 發展嘅 adaptation。咁如果你有錢，你咪夾 designer 咯；你冇錢咪自己做咯。咁所以譬如講你最慳到錢嘅策展人就係所有嘢都可以做晒咯。所以你係所有嘢都自己做晒，就係所有嘢自己做晒，所以咪傍半咯。係啊，咁呢個我覺得都係喺藝術界生存咧，你嘅一啲需要 gear up 嘅技能嚟嘅，因為真係都冇乜咁理想咧。藝術家其實唔係真係就係做 artwork 噶，即係就算係講真，藝術家自己都有好多文字寫咯，即係你又要做 documentation， 係都你冇人去 document 你嗰個 work 噶嘛。即係如果你冇錢嘅時候，咪自己做晒咯。你啱啱提一個 documentation 啦，係一個好嘅 point，我想問就係，即係有時有啲人就會話歷史上面咧嗰個展覽係好好嘅，或者會講嗰年 mini 喺邊個 gallery 嗰個展覽咧係人生最難忘嘅。咁我覺得呢啲展覽係永遠都似一種佢中意係存咗一個瞬間啦，但係嗰 documentation 係會幫到成個展覽係仍然都會流傳到喺度咁樣嘅。我覺得譬如以前咧，好多展覽啲documentation 係做得好差嘅，即係或者即係冇乜咁嘅意識啊。因為有陣時你未必記得影相先啦。咁譬如你講緊唔係數碼年代，就好難拍到 video 啦。咁或者係你冇乜一個叫做承載嘅空間咯。即係譬如因為而家你social media 你嗰個發布，咁其實你個 documentation 係已經會
主動有 IG post 啊，即係主動有好多資料喺個網上留低咯。咁但係譬如可能以前就係、你做咗個展覽，其實可能最多得幾張相嘅啫，即係或者如果你有印到 booklet 就有印咯。咁但係有冇留低嗰啲 booklet 又係另一件事咯。係因為我有時買一啲MoMA 啦，有啲展覽係佢都有本書出翻，可能講嗰陣時係嗰個展覽，所以買完覺得其實個距離都幾遠，即係我就係見啲字咯，見啲相啦，但係係咯，就其實我係好有距離咁樣。但係我覺得嗰個院都幾有趣啊！突然間諗到，因為譬如嗰個院咧，同埋跟住你就係口耳相傳就話曾經嗰個展覽好勁啦。即係譬如我而家呢刻會諗咧，就係有冇啲展覽咧，因為咁樣而神話化咗咯。係啊，即係譬如當時其實唔係好勁㗎嘛，咁啊、但係因為你大家都未睇過啊嘛，咁然之後不斷講話嗰個展覽好犀利嘅，好犀利嘅，好犀利嘅，咁就好似犀利即係有幾犀利咧？我就想知。係啦，就好似一個神話咁樣。當年咧嗰個展覽咧，即係你知 MoMA 好多做攝影嘅作品咁樣話，哇嗰啲好勁啊，好勁啊，咁即係有幾勁咧咁，即係當然個語境可能唔同啦，你好難咁樣直接比較，但係就係我成日都會喺度有啲問號。譬如你提到呢一點咧，我都會諗嘅，即係譬如香港咧做嗰啲archive 咧，如果其實普遍大家可能早期冇乜太多 archive 嘅知識嘅，咁所以譬如有啲書仔咧，可能都係啲 artist 啊，即係自己 keep 翻，咁即係可能喺自己個 studio 或者屋企咁樣 circulate 咯，咁但係可能經過好多次搬屋啦。即係譬如啱啱可能講緊 honestly 啦，即係呢幾年香港人嗰個移民啦，其實譬如藝術界好多討論就係咧，好多藝術嘅資料其實呢幾年流失嘅，因為抌好多啊，即係譬如我自己都抌咗好多嘢，以前儲落可能啲leaflet 啊、booklet 啊，或者係可能過去10幾年即係各大專院校嘅 grad show 嘅 booklet 咧，其實我捐咗俾人咯。係咁，所以唔係淨係我一個嘅，即係藝術圈好多人，即係呢幾年去移民嘅時候咧，其實都有呢個咁嘅狀況。咁但係譬如有一個地方有做 archive 嘅，即係香港就係 AAA 咯，亞洲藝術文獻庫咯，係啊，咁喺上環嘅一個地方。係啊，咁但係佢哋都係做得好好嘅，咁但係就係得佢哋咯。係啊，因為譬如我有另一個舊生啦，佢而家喺 One A Space 嗰度做緊啊。咁跟住佢近排喺度同我分享就係咧，佢就係正執緊佢哋 One A Space 個 archive 啊，即係睇翻好多以前嘅資料啊。但係譬如可能有一啲嘅相啊，啲菲林咧，即係已經係搭埋晒一齊，同埋啲嘢係排得好亂咁樣咯。咁係今次即係好好就係有個意識去執嗰個 archive 咯，同埋可能因為有啲人仲喺度咧，啲口述歷史啊，即係可能你相對嗰啲嘢仲問得翻或者揾得翻嘅。咁但係另一個面對嘅問題就係咧，其實啲人就會去流散或者過身咯。咁有啲嘢就係冇就係會冇咯。哇！即係而家做策展人，仲要做埋 librarian 㗎喎。係啊，睇下你會唔會？其實嗰 part 應該係 researcher 做嘅，係啊，即係一啲係做 research 嘅人做嘅。即係譬如香港有一個近幾年好大嘅 project，即係雖然可能講完咗，我哋一陣間翻嚟啦，即係就做緊一個artist 啦，夏碧泉，即係好大嘅研究同埋好大嘅研究同埋 archive 咯。即係我知啱啱阿 Michelle Wong 喺Parasite 嗰度做一個夏碧泉嘅展覽嘅，即係而家係做緊嘅。即係如果我哋呢一集係可以早啲出街嘅話啦，聽日咩？咁如果聽日出街嘅話，你哋就可以去 Parasite 嗰度睇夏碧泉。好緊貼㗎呢啲展覽。OK， 好啊。咁你覺得會唔會推薦人哋做策展人啊？即係策展人咁樣血與淚咁樣，其實表面風光，其實內裏好坎坷咁樣。其實我覺得咧，一就係咧，策展人呢個嘢幾得意嘅，因為咧。即係雖然佢而家好多大學有策展課程讀啦，咁可能有一啲叫做有啲 methodology 嘅，即係可能有一啲 history 嘅，即係嗰啲嘅。咁但係其實策展人最重要，你策唔策到展就係一你對個藝術圈有幾認識啊嘛，即係你手上都冇牌。我唔記得咗問添，
策展人係應該要讀咩書㗎？咩啊？頭先問咗唔係頭先咪啦，唔一定讀講咗咯書啊唔係即係要讀書㗎。要讀書，但係要讀咩書咧？要讀嘅幾闊啊？我意思係個讀而家咪書。真係有啲有好多大學有策展嘅課程㗎嘛，係真係策展㗎嘛，有策展。我有諗過讀㗎，我想講。因為都係新興係啊，㗎，得英國先有，係香港都冇。香港之前就係同 Hong Kong U Space 同英國嘅大學有一個合辦嘅 part-time course 嘅，可能佢喺歐洲嗰個發展史，即係當然係耐啲啦。即係譬如如果你講緊話Roger Fry 嗰陣時帶 Impressionism 啲 work 去英國嘅時候，咁但係我諗係譬如香港個 context 咧，即係其實策展呢個 concept 唔係真係好，我諗10幾年嘅啫，即係我而家純粹以我自己喺個行內嗰個經驗或者個 observation 啦。因為點解講緊10幾年就係咧，我10幾年前其實有好多策展嘅機會嘅，咁但係嗰陣時都冇乜 so call 叫做策展人，所以都俾唔起策展人嗰個錢。係啊，咁所以先要轉做 artist 先嘛。即係你嘅本業其實係策如果咁展人。悲慘嘅我，係啊，策展入唔到行，有 show 俾你做，但係冇錢啊，所以生 artist 活唔都要食飯到。啊！大家記住啊！唔係策展人都要食飯啊！但係翻去除咗讀書，因為其實嗰個 knowledge 係幾 demanding 㗎，即係你係要可能你好熟 art history 啦，即係如果尤其是你可能唔同嘅地域嘅 art history 啦，你要好熟啦。跟住可能你好多議題你會好熟嘅，即係譬如頭先一開始Peter mention 就係哇近年好多講diaspora 啊，可能講殖民啊，咁其實你咪要係比較好熟殖民嗰個 issue，你先會諗到一啲問題同埋新嘅 angle 噶嘛。即係因為我諗譬如策展如果有趣或者嗰個展覽係有價值啦，唔係講一啲已經大家知道嘅一啲。好似有啲 hard fact 咁嘅嘢咯，即係而係你有新嘅討論同埋新嘅 angle 咯，即係或者你帶出新嘅觀點乜嘢啊？咁先係策展嘅意義係咪？係啊，你帶出新嘅觀點先有意義噶嘛，即係或者譬如有陣時另一方面，即係有啲未咁議題性啦。咁譬如有啲好好嘅策展人就係咧，去攞一啲喺藝術史上。即係已經唔係一啲新嘅作品嚟嘅，即係可能 even 係 classical 嘅 work，咁但係佢可能有新嘅 dialogue 或者一啲新嘅 interpretation，佢唔同嘅 work 嗰個拼合佢可以做到出嚟嘅，咁其實對個 knowledge 好 demanding 㗎，係即係後邊要有好多嘢嘅。呢個都係而家興嘅嘢喎。都有嘅，都有好多嘅。咁所以個策展其實好闊嘅。咁譬如除咗個knowledge 之外啦，即係譬如我頭先想講就係你要有手牌㗎嘛。即係你都要知道，譬如你叫做你 service 嗰個 area 啦，即係我用翻香港藝術圈個例子啦。你要知道有咩藝術家啦。係啊，你要知道嗰啲藝術家嘅作品啦，你要知道佢想唔想繼續做先啊？因為有人唔想做嘅咩？有人揾我好開心㗎，而家公開呼籲啊！係咩？你有啲 artist 係做一個 show 完又懶懶地，跟住其實就唔係真係要做㗎嘛，都有咁嘅事情發生㗎嘛。啱啊！係咯，或者係你只有一個作品嘅啫嘛，之後都冇繼續有作品㗎嘛。咁唔係真係個個咧。唔係個 do 衫嘅話，唔係個個都係真係好努力行到落去嘅，其實係。咁跟住，如果你即係叫佢做一個 show 啦，跟住話都我都真係試過，我係咪要講呢個經驗啊？你中意啊？好啊，因為咧，好衰添喎，邊個？因為我真係有個好實質嘅經驗㗎，係因為譬如嗰陣時咧教 art school 啦，跟住係大人班跟住翻嚟讀嘅，咁其中咧有一個同學好好嘅，我諗佢嗰陣時30-40歲，希望佢唔好點解我哋成日呢個節目好似出賣我啲學生咁樣嘅？咁我而家個隻先 Winky，唔係我哋都係佢啲學生嚟㗎。唔係我冇出賣任何人㗎嘛。我針對個例子，因為咧其實佢畫畫好好嘅，佢係即係嗰陣時中年啦，跟住畫畫好好嘅，跟住個技術好好嘅，跟住咧但係佢就係好似冇機會咯，佢冇機會發表啊。跟住我睇過佢啲畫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咦唔係喎，你真係好好喎，其實你值得俾人睇到，佢值得被睇到嘅，咁而我可以做
嗰一個橋梁嘅，即係嗰個位。咁於是當年咧，其實我係幫佢做咗個展覽㗎，即係幫佢做一個 solo 㗎。咁因為譬如佢嗰陣時，其實佢唔係一個咁 artist 或者 contemporary artist 㗎嘛。咁但係佢就係一個畫畫好好嘅人嚟嘅。咁同埋佢本身做寵物護士嘅，咁所以佢好中意小動物嘅。咁於是嗰陣時咧，我譬如去諗嘅時候，佢就唔係一個畫廊嘅 artist 咯。咁嗰陣時其實咧，佢冇乜 idea 嘅，佢唔知畫乜嘢嘅。咁於是譬如嗰陣時就聯絡咗一個即係動物組織啦，即係都係嗰啲愛護動物嘅組織嚟嘅，但係唔係愛護動物協會啊。咁跟住咧就去 visit 嗰個組織，咁然後咧嗰個 painter 啦就幫佢哋畫一啲動物嘅。咁跟住咧嗰個 work 咧就係擺喺一個 space 啦，我幫佢聯絡咗個空間啦。咁然後賣咗個 work 咧，其實會捐翻俾嗰一個慈善機構㗎。咁所以都幾做到 win-win 㗎。咁於是乎，譬如佢 turn out 大約有10張 oil painting 嘅。咁其實有啲係全部都賣晒嘅。其實嗰個展覽係咁，同埋好多 media coverage 㗎。即係除咗報紙啊、電視台啊，跟住啲畫又賣晒啊，又幫到個慈善組織啊。咁其實已經係佢可以，即係我諗已經俾咗一個叫做踏腳石佢咯，即係成件事成個 picture。咁但係佢最後接唔到個波㗎，係啊，係好 sad 咁樣去接唔到個波㗎。即係當有人想繼續揾佢去畫畫嘅時候啦，跟住佢就有少少覺得，唉，好辛苦啊，我唔想畫喎。其實做緊展覽嘅時候咧，已經有呢個狀況㗎啦，即係叫佢畫嗰幾個動物。其實因為個展覽真係為咗佢咯，我都冇收佢策展費，即係所有都係咁。跟住佢已經，哎呀好辛苦啊，唔想畫啦，即係咁樣。中間已經有啲咁嘅狀況，咁跟住到真係，哇好，哇又上晒電視又上晒報紙啦，跟住然之後，有啲人想揾佢 commission 啦，跟住然之後佢就推有一啲 commission 啦，跟住然之後有人想揾佢教畫啦，即係學畫啦，咁其實對 artist 嚟講都係好好噶嘛，跟住佢就唔教咯，咁所以係佢哇！呢個終極嗌人喎。哎呀，所以好創傷啊！就係我所有嘢都好似即係可能係我一廂情願嘅，即係幫佢鋪咗一條好靚嘅路啦。咁但係原來係你以為佢會好，因為其實一開始係佢話佢好想先嘅，即係唔係我塞條路俾佢嘅。咁但係到真係行嘅時候咧，其實原來你即係藝術家係要有嗰種哇拼勁嗰度力咯。咁策展人要有啲咩力啊？啱啱講話藝術家有拼勁嘅力。策展人好慘噶喎，策展人捱得，跟住有投資眼光。有眼光捱得，有人脈，即係人哋都要信你噶嘛。如果咪譬如你話你睇到人哋啫，人哋唔想同你合作噶嘛，係你都要有啲 repetition，人哋先會同你合作噶嘛。我哋今日就咁講點樣務實可以搞到個展覽？咦，而家好似有打沉觀聽眾。唔係務實嘅嗰 part 咪就係你所有嘢都要做咯，即係譬如一個展覽，你所有嘢都可以 handle 到，你就可以1.5磅就做到個展覽咯。咁係佢個人都好務實啫。係啦，咁嗰個係務實嘅。哇！你要做到 design 啊、寫字啊、set up 啊、揼場啊、影相啊、funding proposal 啊、湊啲 artist 啊、PR 啊、marketing 啊，即係你所有都係你喎，咁個好務實啦。咁另外就係我諗你情緒要好穩定啩，係咩？好難湊喎啲 artist，你情緒都要好穩定喎，你又要支援到啲 artist 同埋支援到自己。哇！仲要提供情緒價值㗎。both 好辛苦啊，辛苦啊！我覺得係雙方嘅，其實情緒價值係嘛？係啊。好啊，咁如果做策展人就真係諗清楚啦，要捱得有眼光，又要仲有啲咩？我唔記得咗添。好啦，冇嘢啦，拜拜。好，拜拜。多謝大家收聽啦！咁中意嘅話咧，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聽，俾大家一齊認識多啲藝術啦。大家有咩問題或者想聽嘅內容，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我哋有機會咧就會回答大家。都可以留意我哋 Instagram artrise.podcast。咁有新嘅集數上咗咧，大家都會即刻知道噶啦。咁我哋下集繼續藝術問米。